家好，歡迎收睇大人學嘅，我係詹 Sir Carry。大家好，我係 Sylvia，好開心啊！做咩事啊你？因為可以有新鞋着啊！我係上年拍過飄馬安全鞋啦，好快過咗1年啦喎。你睇下我對鞋，我每日咧都好努力咁着住佢㗎，喺鋪頭着、開工着、行街着、沖涼着、瞓覺都着。坊間話因為砸 Sir 效應啦，呢對高筒嘅飄馬安全鞋一度買斷市喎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，但唔使擔心啊，佢已經翻咗科啦。唔單止咁樣㗎，飄馬咧出咗好多新款嘅安全鞋，好靚㗎！你睇下，好似我隻腳咁細，終於都有飄馬嘅安全鞋可以着啦。好似我手上呢一對啦，佢最細咧係36碼，去到46都有。咁就男女老少都啱着啦。因為為咗配合佢生產新嘅款式咧，呢對佢決定係停產嘅喎。好多朋友咧都過嚟問我哋有冇得再買翻啊？香港嘅代理咧非常成功咧，爭取到重開呢條 line 咧係被香港 only 嘅，咁所以全世界只有香港買得到呢一款嘅喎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住過嚟試下啦。呢度全部嘅安全鞋咧都係纖維頭同埋纖維底㗎。佢哋具備 EN20345嘅證書啦，即係話防刺穿同防滑嘅喎。其實咧好多嘅工種咧都需要有防水功能嘅喎，呢對鞋咧都得到 WR 防水嘅標準㗎。我哋馬上做防水測試啦。今日香港天氣得9度啦，我而家嚟到金山郊野公園啦，冇乜嘢好得過即係實地做測試嘅。往年咧，若果我去富士山咁計啦，富士山頂嗰個火山口啦，咁啊隻鞋一濕咗嘅時候咧，腳就好凍㗎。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好似仙境咁靚。今日市區溫度大概係8度啦，我諗呢個位置大概5度左右。哇，着咁少衫唔係喺度扮型，而我真係好熱啊！係講緊熱到由頭熱到腳趾尾㗎。咁腳趾尾熱有幾犀利啊？大家睇睇我而家腳板係點樣嘅。今次嘅測試咧就係想嘗試下呢對飄馬鞋嘅防水啦同埋保溫效果嘅。我而家浸咗喺度，我 NG 咗咁多次啦，咁要大概企到成15分鐘左右，隻腳仍然都係哇好舒服㗎。咁所以證明啦，今次呢個測試咧係成功㗎。希望今次呢個測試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喜歡嘅話，記住訂閱、俾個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啦。我喺邊度可以買到啊？當然就係達人行啦，同埋喜馬特安全設備嘅5間分店都可以買到㗎。